堂同葵涌堂一齊合作去做呢個恩愛夫婦營，好好過日子。主，我哋感謝你祝福我同卓牧師嘅婚姻。我哋經過好多事，到今日我哋仲係保持住愛住對方，因為我哋知道自己嘅軟弱，我哋知道自己要成為對方嘅祝福同埋幫助。主要而我哋都榜樣都能夠鼓勵同埋咧啟發咗我哋呢班嘅弟兄姊妹，知道原來係有盼望嘅，以致盼望嘅神咧把呢個喜樂平安充滿我哋每一個人嘅心。而且靠到聖靈嘅呢個能力咧。叫我哋對我哋婚姻係有盼望嘅，祝福大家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神賜俾我哋嘅配偶咧，其實就係神將一個天使送到我哋嘅身邊。哇！呢個特別啲啊！因為聽見人哋送俾我。37週年。好。